唔經唔覺咧，我幫阿 Leslie 做嘉賓，今晚係第5晚，亦都係阿 Leslie 喺今年喺紅磡體育館嘅最後一場，我都唔捨得啊，唔講下佢。但係我覺得咧，呢位張國榮先生咧，好唔公平噶喎。佢哋有2位嘉賓咧，佢都上嚟同佢傾偈噶喎，咁我咧就冇佢唔上嚟噶喎，咁啊算點咧？我知點解啊，因為佢上到嚟唔夠我講啊。誒，真係上嚟咯喎！哇，漏假樣啊！咁過嚟啊！同我鬥妖咁話啦喎！點啫阿姐？點啊哥，對唔住咯，我講錯說話。平時冇噶嘛，同你唱出嚟你自己繞一輪咁咧，就講一輪發完一輪咁，你又走又唱，咁我跟住上嚟嘅啫嘛。好啦，講妖我唔夠你，講一樣嘢我都唔夠你，8啊！咩夠咁樣講嘢嘅做咩？你斷咗腰啊喺度！我咁樣行路嘅吓？講咩啊？哇，咁串啊你！使唔使咁串啊？唱咩歌啊？你話啦。我真係想問下你呢個服裝點解要整個阿拉伯婆咁款？阿拉伯好多朋友都即係想問，驚人哋話你似阿拉伯狗咋，你中意狗？阿拉伯嘅女人嚇，唔係阿婆又唔係狗。阿拉伯女人啊！你知唔知點解我要着呢條衫嚟襯你啊？點解？因為咧，你永遠都唔俾我着高踭鞋噶嘛。係啊。你知我着高踭鞋都高過你噶啦嘛。個個都知道我，個個都知道我矮嘅咯。咁啊係，你出咗名矮嘅，張國矮先生。梅艷竹小姐。大家會不親不俗啦，咁上下啦嚇。好靚喎家都。但係啲報紙點解成日都報道錯誤嘅？咩啊？有啲又300幾萬，有啲400幾萬，有啲500幾萬。報大數啊你。唔好講咁大聲啊，稅務屋查㗎。報大啲啊嘛，得查少啲啊嘛。呢個死人燈籠報大啲。嘛？唱咩歌啊？你着到咁嘅樣，你想唱乜嘢？我又好中意一隻歌，嗰陣時咧話唱嘅時候咧，你哋話要提拔啲新秀，咁啊終於即係阿妹啊出晒名夠義氣噶嘛，咁嗰隻歌咧根本咧呢個加菲貓咧，佢個個都知㗎，遲啲小錢咧就根本俾我哋2個唱嘅，咁阿妹話。係俾啲新秀試下啦咁。係咪我講啊？定係我嗌你都唔唱啊？阿姐嗌到我點敢唔唱㗎？你知唔知我有事情？張國榮先生，阿姐幫我唱啦。佢都話唔好啦，隻歌都唔係好啱我嘅。係咪你講嘅先？梗係啦，要個鬼演喉嚨咁聲同你唱嗰啲高音。咁我低8度，我係女低音，你係男高音啊嘛。我而家同你劈咗佢。劈咗佢啊？劈一劈。咁劈啊！劈咪劈，放馬過嚟。張邊身，劈開。
今晚嘅嘉賓梅艷芳小姐。多謝。